我而家屌你好精神啊！我瞓唔着我依家。哦，低沉你蠢啊你，點啊？用先先，咁好玩啦！你兩關，你戇咗，我想住咯。你白痴啊？係喎。你白痴咯，要死白痴狗，你同電正面嗰條女差唔多啦。日本嗰個機子，可唔可以拎住一隻啊？得我你戇鳩啊！哇！好啊！好我啊！交埋你。你真係拎走啊！屌你！你白痴啊！我哋喐嗰隻跑啊！你個白痴仔，喂，唔好捉過嚟。諗到啦！點解加你啦？你做咩你加你兩發作啊？諗到咩啊？我隻居啊！我啲師弟我行咗。做咩你？將行前晚行日啊嘛，咁我行呢個你車啊？咦啊！黑死咗架車添。喂，你自己得人嘅喂，你自己得自己要。喂，白痴狗，你冇張啊？輸啦！救命！完全冇睡意。我食你隻馬喎！喂，喂，唔好！車居喎！攞隻居啊！我隻馬送俾你啦！玩我冚一冚先，慳翻啲錢，可以玩耐啲。啊屌！咁即係你一定要贏係嘛？你贏咪講咯，我大邊度唔考啊？我唔捉咯我。哦，你輸啦！嗰度幾多分鐘嘅？我知道條友，我唔知喎。條友啱啱開始捉我。喂，你有冇咁開始㗎？有啊。你咪扮你知啊！想食你隻炮！夠撚爹。好，哦。你咪傻啊！你出喺後邊啊！你唔知㗎。你出喺後面，我食你隻馬開始翻我咯，你戇鳩㗎。我咧選咗隻炮，選咗隻炮㗎。你講啦，選咗隻炮好過選咗隻炮，係你先我識㗎啦。冇你戇鳩仔嘅。你喐得未？係啊，冇味咯。我覺得個經理喺門口等緊我出去，一等我真係執我真係唔俾我入嚟啊！前冇去喎，後有準備。喂，阿姐你同啲阿伯，你做乜食到死？你睇住啊！啲阿伯見到撚圍狗㗎啦，一黐撚住，你唔識捉嘅唔撚捉啦！你咪獻醜啊你！你冇撚嘢啊！叫你阿爺教得你兩年先啦！呢啲就係三次面。仲講我你講乜撚係？狡辯啊！你咪嗰啲狡辯啊！同你講，我阿爺都頂過你啊！三千年七次咁嘅空城計。錯！你戇鳩啊！出埋你輸少檔嘢。再傾少檔嘢。你笑我啦！你唔好對佢講，我真係頂唔順。哦，你輸啦！喂，轉細聲啲，我都轉細聲啲啊！你老味啊你！得閒就講你輸啦。係咯，我話你翻屋企，翻屋企長啲你條撚先啦。快啲將你條撚操長啲啦，你戇鳩啦你都。做咩未生齊喎？你出嚟啊已經。唉。我諗追風粉需要定好長。喂，唔好睇。我睇呢個。做咩啊？嗱啦。我嘅有隻潛藏性嗰個魔仔錄喺度啊！哦。我左撚咗出嚟教呢個同你講，打撚柒你我，教你哋發作啊你，抽筋啊，諗到啦！我俾大機會你食，我隻居你都唔食。咁咪低人嘅你。話你輸我。你話乜都話讓人。哇，個旗鋪喎。未學啊，衝！低啦！哇！你而家先知你太遲啦！嘿，
已經錄咗成幾多啊？係5分鐘啦已經。咗啦，到我。做咩啊？得我冇到，繼續啊咁。阿屠夫啊，就你一靠咯。喂，佢就好驚。中喎。10點。我頂佢哋好驚訝咁樣。嚇！我食你隻口。嚇！真係硬啊！加埋阿邊10點。10點啊！我話你笨咗啦。屌！笨咗。即係放10點嚟10點啊，係12點。12啊。啊！知啦。你又知？你前幾分係咪隻馬喎？我睇你追喎。啊係喎。食咗啦，不回，有單不回頭咁啊！真係將軍添喎。我聽日想出去，我聽日想去放。咁我話。